咪醬，咪醬，吓？咪醬，你做緊咩啊？打水漂啊？哦，唔係，你睇海灘上有好多嘅海星呢。聽日朝頭早嘅太陽會將佢哋曬傷噶，所以我將佢哋送返去海入面。哦，但係呢度咁多喎，你點可能夠晒所有嘅海星呢？嘿，雖然如此，但至少當我將手中嘅生命送返海入面時，佢哋嘅命運就改變啦。